日咧就係揾嚟阿慧嫻咧就同你傾偈啊，有啲緊張啊。而嗰陣時我振作啲咧，追咗佢妹咪得咯。吓？點解啊？有咩關係嘅？唔係咁樣可以熟啲嘛，大家。哦，認識嘅原來。我都好熟噶啦，同你。熟。世交嚟㗎係嘛？唔係世交。我熟噶啦，我知道佢身體某一部分。嘅大髀啊嗰啲，有一啲好多人唔敢掂㗎。佢身體一部分有一啲好特別嘅嘢，咁犀利係講唔講得俾我知啊？唔講得，咁嚴重係好多人都唔敢掂啊！佢係啊，我竟然掂喎，咁嚴重係啊！咁我稍後再問下你先。不過咧有啲嘢就即係可以講咗俾大家知，就係咧阿慧嫻咧就我會形容係第二度咧復出呢個樂壇。第一度可唔可以㗎？第一度就係95年啦，學成歸來啦。咁其實中間都冇停過嘅，基本上都有放假嘅時候有出碟。嗰隻紅茶館我聽到而家，係咯，我間唔時就係聽嗰段啫嘛。你幾好啊？你冇女朋友，我梗唔信咯。係咪啊？你係有人咁同你講？心理治療你明唔明啊？我成日喺屋企就係每晚就聽嗰樣嘢啫嘛。我明嘅。幻想添啊嚇！咁但係今次咧就03年咧就而家見到阿慧嫻咧再次出翻嚟樂壇啦。咁其實喺度諗咧，點解會消失咗3年嘅時間到嘅？有冇3年啊？2年幾？2年幾咋？2000年9月出埋嗰隻為你好係咪？係啦。咁跟住仲要做一排嘢㗎嘛？係這一天好似係叫做，但係嗰啲歌為你好係記得嘅主打歌，好似係啊，可能我記錯。我咩啊嘛？我上咗太空嘛。係咯，我俾人 app 得咗佢，捉咗，俾人捉咗上太空。咁其實過去呢2年嘅生活好嘛？唔錯嘅，都唔錯嘅，都唔錯。你點樣維生嘅嚇？點樣維生啊？靠啷口刷牙洗面，即係吸風飲露啊！嗰種咁樣。咁即係唔係點解會即係重返樂壇咧？係咪睇見而家啲樂壇？喂，呢個即係可能走去聽人啲歌，哎呀點解走音嘅嚇？呢個出唱片個 version 嚟㗎啦，以為 live 添咁，所以走翻出嚟咧。等我諗下先，我都唔知，我都唔係好知自己點解會出現翻。求其陳小波啊，打電話咩？喂，唱唔唱啊咁啊？類似啦。其實唔係嘅，其實一路都其實係啱啱到呢個時候，舊年開始啦，就覺得即係因為我已經休息咗2年，咁喺呢2年裏邊咧，我點解要咧？就係因為我真係想休息一下，我想休息一下，因為去到某一個階段，我唔係好知道究竟我應該係點樣行嗰條路，咁所以就唔得啦，我一定要停落嚟，要睇下究竟我想點先。咁然之後跟住就去到一個地方，即係去到一個時候，我自己覺得我想做某一啲嘅音樂。咁然之後跟住咁啱有我經理人啦出現咗啦，咁呢個可以係叫做我嘅一生裏邊嘅其中一個貴人啦。咁就係阿爸叔啦，咁就同埋阿爸嬸啦，死人鬧我阿爸嫂，阿爸家姐啦，唔得喎，爸家姐變咗阿爸叔個家姐喎，倫理關係有啲係啊，咁係有啲混亂喎。一樣啦，Josephine 啦，Miss Josephine 啦嚇，咁就有呢個經理人，咁啱啱又安排咗呢段時間，就希望喺今年可以再復出。咁而啱咁啱啊，陳小寶又有一日又見到陳小寶，咁陳小寶又同我傾一啲嘢咁樣，咁就大家咁啱又撞埋晒一齊。陳小寶係咪話喂，真係喂行掂啊？嗱你睇下，即係以前咧我哋搞落嗰啲咧，譬如阿 Chris 啊、黃凱芹翻嚟咧，你幾易搞啲嘢係嘛？黑芹都係㗎。係啊，不如你又翻嚟啦，我哋當翻去即係10幾年前啊，嗰個光輝歲月裏邊嗰個班底嗰度。佢又冇你講到咁樣嘅。佢類似啦，即係其實佢都好想，佢都好懷念以前寶麗金成班係最開心嘅時候。嗰陣時陳小寶都係寶麗金一部分，不過佢係另外一個 department。咁佢都好懷念嗰陣時嗰啲歌手一齊咯，開心嘅時候。咁佢覺得係咯，而家都似乎可以再走翻埋一齊，就再可以做一啲嘢。做一部分好啲，而家做咗環球一大部分都辛苦好多啊。係咯。咁但係譬如話喺唱片嗰度咧，你會點諗咧？以前啊，你出道就梗係少女啦，咁跟住再遇歸學成歸來就係成熟嘅少女啦。咁而家呢個 round 你搞咩啊？又少女翻不老嘅少女，cycle 噶嘛，一個圈咁啊，轉嚟轉去。唔係今次即係大個啲咯，譬如話
因為我哋做呢個唱片嗰陣時咧，我哋就因為呢個唱片就係陳輝陽幫我傳，唱片都係佢監製，咁就阿輝陽就佢一定要 involve 晒喺所有成個音樂嘅製作同埋呢個形象嘅製作上邊嘅。係啊，佢搞埋嗰啲，咁佢就認為阿偉咁得閒啊佢就係唔得閒，佢一年但係佢又好中意呢啲。佢又唔中意瞓覺噶嘛，因為係啦，咁所以咧，咁佢就覺得我從來咧影唱片或者做 image 我都冇試過係行一個比較女人啲嘅感覺嘅。咁佢今次咧就要我影嘅相比較成熟啲 mature 一啲嘅。咁所以我哋去買衫其實都幾頭痕，因為因為着一啲衫咧都比較女人一啲嘅。咁就但係咧我又冇線條。即係唔啱你個身形，係啦，我嘅身形即係你係啲身形係啱啲東洋味道重嗰啲飄逸啲啊，係嘛嘅衫。唔係咁解嘅呢個，即係唔夠阿劉嘉玲嘅身形靚。即係你我都有身形嘅，其實個個都有，我都有啲嘅，係啦。咁即係總言之，佢就係想我比較靚少少啊，高踭鞋一啲啊，高踭鞋啲啦咁樣咯。咁但係成熟比以前成熟翻少少。咁但係咧，今次咧即係03年再嚟過嘅時候咧，會唔會心裏邊有啲期望㗎？對自己嘅成績會唔會咧？定係好似你以前曾經咧都喺一啲報道入邊講過，根本由始至終，就算當年讀完書翻嚟咧，再翻嚟樂壇嗰度，都係想因為純粹喜歡唱歌啫，就冇野心嘅。其實我今次咧，我係希望我嘅唱片出嚟咧係有啲唔同。同埋有啲即係啲歌啊，我希望同阿陳輝陽搞到一啲 chemistry， 一啲化學作用，有啲唔同嘅雙 CD 單碟價咁。呢係環球所有啲都係雙 CD 單碟價。我都唔知點答你啦，盡量啊！咁啊，係啦，咁即係希望係咯，希望喺個唱片上面搞到一啲嘢出嚟。咁而其餘嗰啲嘢咧，你話嗰啲銷量啊，又或者係攞唔攞獎嗰啲，好順其自然咯。咁但係你譬如你而家去重返樂壇啦，你咁生活咁有規律化嘅一個人咧，即係狗仔隊跟你又跟你唔到，次次都跟你翻屋企咁樣，即係會唔會擔心喺呢一方面嘅宣傳咧，會冇而家你知而家嗰個樂壇嘅風氣係點樣啦？係咪娛樂圈啊咁樣？即係會唔會驚俾嗰啲不良風氣冚晒你所有嗰啲宣傳活動？如果要係咁樣都冇乜辦法，因為我個人根本生活都係咁樣嘅，即係都係咁刻板噶啦，即係都冇乜嘢特別。有規律係有規律啦，同埋冇咩，即係都幾淡噶，即係都幾冇乜味道嘅。其實我啲生活係幾悶嘅。咁係啊，冇乜嘢好影嘅咋，亦都冇乜嘢好跟嘅咋。咁所以但係我相信都有有知音嘅，即係有啲真係中意聽我唱歌嘅人喺度嘅。其實咧，而家睇翻嗰個樂壇咧，好多新一代嗰啲歌手啦，你知有冇留意過佢哋，或者你對佢哋評價係點噶？我有留意一啲啦，即係我盡量留意到嘅就留意。有啲都唔係點死有啲咁啊，唔好咁講。其實佢哋個個都好想做啲嘢出嚟嘅，我覺得其實佢哋個個都好努力嘅。同埋有啲唱得唔好唔緊要嘅，因為大部分嘅歌咧都係我嚟唱卡拉 OK 咁嘛，都係嗰個人自己即係去 K 房咧唱翻噶嘛。會唔會即係你去唱卡拉 OK 嘅時候唱好咗人哋啲歌咧？我冇去唱卡拉 OK。得閒約你去啦嚇，我哋之後翻嚟再傾。係諗下大家咧就係可以咧就好心急啊！大家咧就可以咧就係上去網嗰度咧就係鋪下噶吓。係啦，咁我哋咧就同阿慧嫻咧就傾咗一段偈先吓，咁稍後咧我哋會繼續同佢咧再深入咧探索下佢嘅愛情路啊。咁而喺同一時期咧，各位聽眾咧可以上去我哋嘅向左扭向右扭嘅網頁嗰度咧，就係進行投票噶。咁我哋今晚呢個話題咧就係除咗阿陳慧嫻之外咧，你最想邊個復出樂壇嘅？咁我哋嘅選擇咧包括咗有關淑怡啦、劉美君啦、楊采妮啦、李慧敏啦同埋其他嘅。咁暫時嗰個走勢咧就以咧呢一個嘅楊采妮嘅票數咧係比較多噶吓。咁除此之外咧就係其他嘅票數亦都係最多嘅。咁其他咧依然走勢凌厲嘅咧係有周慧敏啦同埋係李敏噶吓。咁啊李敏即係如果你焗到你李敏復出咧，咁就真係好嘢啦。哇，一流啊，簡直好啊！咁啊，記住我哋嘅網址啦，3W.TWISTALLNIGHT.org。
所以有啲嘢咧，即係好歌咧，就係唔會被時間咧係沖淡啊。但係有啲嘢咧，即係歌詞有關嘅咧，即係會大家有唔同嘅感覺㗎。咁啊，以前呢個歌詞咧，即係佢話誰在黃金海岸咧，咁佢就係講呢個澳洲黃金海岸啦，即係講啲世界各地啦。咁突然間咧，佢一唱咧，覺得屯門。即係個距離近咗咯，係啊，咁其實好事喎，即係大家分離都冇得咁遙遠，係啊，天涯都係咫尺啫。嗰個但係個 class 就即係跌咗好多，係啊，即係唔使搭飛機啊嘛。係咯，由幾千蚊到十零蚊巴。羅啟新你真係唔浪漫啊！你咁樣冇女仔中意。你去黃金海岸睇下浪漫漫啦，唔該。向左扭，向右扭。好啦，咁啊又翻嚟同阿慧嫻傾下先啦。喂，慧嫻，你成日都有個俾人嘅感覺咧，我唔知係其實可能係真嘅啫。你係唔憂柴唔憂米嘅喎。其實你係咪㗎？因為我都係食白粥嘅啫嘛，我食腐煮餸白粥，你餐餐都係。你成個感覺就係好富態嘅，即係以前就唔係富態啊，嗰啲唔係名校，應該係貴族學校。對唔住，講聲係咪？咁啊，跟住咧就係好有米嘅個感覺就係咩？咩嚟？跟住仲係咩話嚟嘅？有米就 rice， 即係有米啊！即係真係有米。係啊，好有米嘅咁樣。食飯嗰啲啊，唔係即係有錢咯。但我又唔覺噶，平時見到我爛身爛世，即係唔會話好多周身名牌啊、珠光寶氣唔似喎。嗱，嗰啲有個問題就係啦，講咁真。你如果係啱即係成日都要珠光寶氣嗰啲咧，一係就晒勁富豪，根本佢冇啊，佢唔知道有其他牌子，佢一買就係最貴嗰啲，你明唔明啊？會唔會係咧？即係有好多富太係唔知道有其他牌子噶嘛，所以佢啲 BB 仔咧都係買隻。你識行路係隻 Prada， 你有冇見過？我知。係啦，嗰啲佢都唔係晒，因為佢係行開去嗰度買，你唔可以特登叫佢唔知去邊度買。好啦，咁另外一啲咧就唔係啦，有啲咧就係冇乜錢嘅，但係揾到驚人知佢冇錢就晒出嚟嘅。咁啱阿慧嫻咪同我一樣咯，好似中間嗰陣，同你添埋，你睇埋自己嘅關係。我都幾富貴㗎。佢都有米。你認唔認富貴啊？咁樣。佢話你喎，我有紅米，有紅米好健康。係啊，我食紅米嘅。你嘅問題係咩咁樣？即係其實你唔憂咯，咁可能阿小寶同你傾嘅時候，哎呀呢啲聽市嘅嘢，你慧嫻你都唔憂。因為我自己唔係好大使咯，同埋即係我都儲蓄嘅，我都有儲蓄嘅，即係咁多年唱歌。咁金融風暴嗰時冇蝕咗嘛？我又唔會買任何嗰啲。我唔會有投資嗰啲嘢嘅，我冇噶。哇！你係一個齋，你咩星座咁？獅子座啊嘛，獅子座好少咁唔 aggressive 噶噃。冇噶，我喺呢方面我完全喺感情上完全係完全就係盲目嘅，即係盲嘅，即係喺投資嘅，所以我唔識噶。我啲二幹好渣嘅，所以我千祈就唔好做投資嘅。所以我二幹渣咪好咯。我二幹渣好渣。二幹好嗰啲通常都係食經濟小菜嘅，第夜晚係左玩右玩，玩到窿晒。係咯，真係好多都唔掂噶。二幹掂嗰啲幫人炒嗰啲咪係讀二幹嘅咯，唔炒窿晒，唔知幾多。不過咧，如果你話講獅子座嘅女性咧，嗰啲書啊星座書就話大女人啊，或者係佔有欲強啊咁啦。喺感情方面咧，你而家仲係咪咁啊？阿慧嫻咩仲係咪咁啫？係以前有啲報道嘅時候，你都係點嘅啫？即係你都有透露過你嘅對感情嘅感情觀咧，就係都係佔有欲比較強嘅。同埋咧，即使無論拍拖幾耐咧，日日都要見嘅，最好日日都陪住嗰種嘅女人嚟嘅。我諗我而家比起以前，我諗我淡咗多啦。對於呢樣嘢，睇呢一樣嘢。以前你點樣噶？即係以前好似佢咁講，即係真係，即係好緊張噶，即係日日即係一定要有電話噶。即係 always on my call 咁樣。人哋 always on my mind。唔係一定要係，即係一定要係幾多點鐘一定有個電話。咁同埋好嗰樣嘢佔我嘅咩啊？佔你嘅生活，我嘅重心，我嘅生活好大嘅部分咯。咁但係，我而家好淡咯。對於即係呢一樣嘢，我唔會，
即係我唔會擺好多時間或者擺好多心機落去。哎呀，陰公喎！呢一樣嘢。咁而家嗰個聽到咪好唔開心？謝醫生嘅你啲拍拖生活點？慧嫻，你啲 quota 用晒㗎啦。係啊，咁多年咯。咁唔得㗎喎，應該係擠當新嘢咁樣嘛。唔知咧，人去到唔同嘅階段，我諗嗰個心境又唔同。有唔同嘅感覺咯。不過可能個問題就係你有前面嗰兩次嘅拍拖經驗係磨蝕咗你有啲稜角啦，跟住你而家同呢一個醫生相處，係咪先至會反而會好啲咧？即係嗰個可能係和諧啲咧。你表達得幾好。係啊。咁應該而家嘅生活係咪開心好多咧？或者順意咗好多咧？即係我會容易接受一個人。多好多咯，即係以前會好多嘢會好激氣嘅，同埋好多嘢會好上心。即係樣嘢都唔順眼嘅。咁唔會樣嘢唔順眼，但係即係好有陣時少少嘢我都會好擺喺個心度，即係唔係擺喺心係點啊？會激到自己咯。但係而家就比較放鬆咗啲，係啊，放鬆一啲。咁而家同埋以前嚇有啲乜嘢係好少嘢啫，都係激到自己咧。乜你要覺激到自己啊？唔係啊，頭先你講話咧，即係啲男朋友，譬如你以前嘅唱片監製男友咁樣，即係會唔會喺係男女朋友關係咧，就係去監製你唱片咧，會出咗問題嘅？譬如佢真係覺得你嗰段唱得唔好，但係你覺得自己唱得好，咁點啊？唔係，我覺得我以前好多時都淨係諗自己嘅，淨係諗自己嗰邊嘅，即係唔係好諗人哋嗰個感受係點樣樣嘅。咁但係經過第二個男朋友咧，佢就真係最磨滑咗我嗰啲稜角嘅一個人。咁係，佢仲有性格過你。係啊，係啦。咁佢就真係令到我好多嘢都，我會睇到若果我好似佢咁樣去對翻我自己愛嘅人嘅話，即係點啊？如果我好似佢咁樣，有陣時佢自己都係一個，即係俾佢都好多稜角嘅。咁而佢嘅稜角比我更加多嘛。咁所以我就會學到嘢咯，即係我就會知道如果咁樣嗰個人都幾難受嘅。咁所以而家我會好多時好多嘢我都會諗人哋先咯，諗個對方佢嘅感受或者佢需要啲咩先咯。咁你會唔會覺得好似係即係個天喺度整蠱緊你咁？第一個你俾咗啲稜角人哋嘆，跟住然之後咧第二個咧就係俾翻你受翻，等你知道翻去學習翻咁樣。我覺得呢樣嘢好耐噶啦。係啊，我一路都覺得佢一路個天都係一路都喺度，所以唔好搞啲嘢，真係有時有啲嘢好知道嘅。係咯，即係我講我啊，我唔話你。我就覺得好似即係佢一嚟就俾一個好似以前歐丁玉咁樣，就係一個即係好就得人嘅人嘅人俾我嘅男朋友俾我咯。咁我就受女咩都唔知，即係會樣嘢都係淨係諗自己咯。咁跟住就俾翻一個好多稜角嘅人俾我，等我又去感受翻人哋以前點樣樣嘅感受喎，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個 process 呢個過程都令到我長大咯。但會唔會好彩咧？就係因為係你喺兩個男朋友中間，你走咗去讀心理學啊嘛。即係讀心理學就係凡事每一個人每一種行為每一種諗法，都會必定有個解釋噶嘛。咁你會唔會係即係會同佢嘅行為做咗好多解釋咧？同男朋友嘅行為，甚至乎係以前男朋友好啊，你自己嘅行為啊，做咗好多解釋同分析。我有噶。不如一陣間翻嚟講下。係我，你會唔會同我一齊走啊？向左扭，向右扭。緊張啦，係聽到同啲例子成熟咗嘅獅子傾偈嘅時候點？獅子乸，你要俾啲example 俾阿慧嫻先得嘅喎。但譬如你好簡單，獅子乸就最簡單一樣嘢就係我唔知你係咪咁啊？譬如你係任性嘅時候，譬如你唔覺自己係任性啊，你覺得自己係我而家係攞緊我權利，或者係我係做一啲啱嘅嘢。有啲女仔唔係噶嘛，有啲人咁我做女仔梗係發下脾氣噶，梗係要任性啊，咁樣咩噶嘛，咁樣咁反而會令個男仔易受啲。即係你會唔會有曾經有一啲咁樣嘅令到你過往嘅男朋友好難受嘅？即係一個點咧，係唔可以大家 compromise 到嘅，一辣咧就係幾乎分手咁樣。火爆位啊！呢啲死穴啊，其實叫。
我同我第二個男朋友一齊嗰陣時咧，就我初嗰陣時係成日嗌交嘅。就我係去到一個位係直情係，我都唔明點解我抌爛晒屋企啲嘢，即係冇爛晒啊。啲某一啲嘢爛咯，即係我平時我係唔會嘅，我人從來都唔會抌嘢，但係我係可以掹到咁樣嘅咯，即係激到我咁樣。咁但係就逐漸，我去接受咗呢一個人係咁樣嘅，咁我就已經冇再去。其實係啊，喺呢過去嗰7年係令到我係慢慢冇晒收晒氣、收晒火氣咁樣咯。呢隻獅子乸，即係佢同你泄晒你啲氣。係啊，真噶。咁但係佢其實係咪都受到好大傷害咧？譬如佢即係一個男朋友知道個女朋友為咗自己，除非佢諗住虐待你嘅啫，如果唔係為咗自己，掟爛晒屋企所有嘅嘢。佢仲要係陳慧嫻，即係可能你個男朋友以前係即係同你一齊成長，係聽住你嘅歌啊，對你好多 fantasy 啊，好多唔同嘅嘢等等。但係而家嘅一個可能自己嘅偶像或者係佢嘅歌迷，同自己拍咗拖，俾自己激到掟爛晒屋企啲嘢，好驚嘅佢。其實嗰陣時我諗佢好驚，因為好少見到我咁樣。佢睇住你掟。係我睇住我掟。咁你有冇掟佢啊？咁啊冇啊。不過係啊，都好蝕底啊，掟爛晒啲嘢。係咯，下次去屋企試嗌交咁啫。同埋我覺得咧，一個獅子座嘅人，我覺得我自己有一個問題，即係獅子座嘅人有一個問題就係都幾一廂情願嘅，好多嘢都。即係你好多時你以為自己係為對方好嘅，即係好多時你以為係咁樣嘅。一定係咁樣。咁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嘅咯。我唔知道你明唔明？我明，梗係明啦。最簡單講一樣嘢就係話，當你嘅男朋友佢可能係成日冷親嘅，咁你咧就無端白事咧，有一日佢生日，你送20件嗰啲咁樣嘅即係好亂嘅底衫俾佢。你話嗱，你成日冷親，你以後就要着住呢件衫。一睇到嗰日天氣報告係低過18度，你就着。我係為你好啊，即係你可能你個心真係咁諗，你覺得自己做一樣嘢，但係個男朋友可能會覺得喂，做咩啊？你而家嫌我體質弱啊？定係想即係咁樣都要？喂，我一個男人，你咁樣都要照顧埋我，唔係嘛？同埋可能你嗰個語氣變咗已經係你心裏邊係想為佢好，但係你嘅語氣係已經係教佢。係啊，好似係即係佢一定要咁樣做，好似活喺一個壓力下咁啊？會唔會咧？某程度上可能會嘅。你問阿 Cousin 啦，或者佢係咪啊？你受過係咪啊 Cousin？關你咩事？你而家講，而家你要訪問人啊！咁大家交流下啊嘛，嗬？係啊。咁如果依家嘅男朋友咧，咁大家相處嘅時候咧，既然係即係鬆容咗好多，或者係舒服咗好多嘅時候咧，你會唔會已經認定佢係對象啊？咁我唔會喎，一定唔會。未有咁快。一定唔會。因為我唔知啊，我唔知我自己會唔會有婚姻緣㗎啦。一來問下咯，問咩啊？問師傅問呢啲嘢你做乜啫？唔問嘅。娛樂圈都好似問噶嘛，唔使問，有人幫你計埋添啊！有陣時。咁我同埋我哋都只不過係識咗半年啫嘛。咁我其實都未曾，大家都係認識緊，我都唔知道究竟真實個人都未曾去摸到佢個底細，究竟係點樣樣。咁所以我一定唔會，我又一定唔會認定咁快認定一個人。有冇啲提示可以？過往係咪有認錯人咧？咁樣我從來我都冇認定嘅。咁但係我譬如咧，我就睇翻譬如以前都幾得意個感覺就你第一個男朋友叫 Michael， 第二個男朋友叫 Michael 咁樣咁同埋兩個都係6-7年時間就分開咗咁樣，點解會有個咁樣嘅巧合，同埋係巧合嘅宿命咧？即係佢抄咗料啊！咁我兩個都見過嘅，係咪啊？嗰陣時你幫佢咪 sell T 恤啦？係啊，咩 sell T 恤送俾你啫嘛？咩咁㗎你？有啲咁嘅事咩？哇！真係啊，要澄清啊！真係過分嘅。記到依家係咯，送件中碼俾我啊，幾辛苦啊，着得我。係啊，我俾你屋企瞓覺着嘅啫嘛，我驚你冷親啊，一廂情願啊，真係。着件中碼好似窄到俾鬼。啱咯，
咁但係，譬如話你兩個都係咁啱咁巧，就喺嗰個年份就完，係你自己7年之癢啊？定係話係？正因為你心裏邊有計時器嘅，哇夠啦係嘛？我點知？用2年時間了解對方，2年時間共同生活，2年時間嗌交，6年啱啱好，咁提出埋分手，7年吧，搞掂。咁啱做啊，真係。所以今次你好慶幸，即係如果今次呢個醫生同一個人，但係佢英文名話俾你聽佢叫 Michael 咁樣點咧？你會走咧？嚇死！唔係啊，我都驚㗎。你知唔知佢英文名叫 Tony？咁樣咧，我個以前嘅經理人叫 Tony。阿 Tony 子啊，係啦，咁我就覺得好似，咦唔通我呢世人就係圍繞住喺 Tony 同 Michael 呢度喺度糾纏嘅咁樣咯。喺度即係兜嚟兜去咁樣。係咯。咁其實你自己信唔信嗰啲咩宿命啊、緣分嗰嘢啊？信，我信噶。我信整定係我啱啱睇完嗰套戲Matrix 咧，咁佢話啊嘛，你其實每一個人佢嚟到呢度，佢唔係選擇嘅，因為根本一早已經係選擇咗你，只不過喺呢個人世裏邊，你係去明白你自己點解有咁嘅選擇。呢個過程係令到你去明白點解你有咁嘅選擇咯。咁我就覺得其實所有嘢我哋已經注定咗同邊個人一齊咯。咁我哋以為我哋自己係有得揀，實在上我哋係冇得揀，因為已經有人幫你揀咗。但係就喺呢個我哋嘅呢個生命裏邊咧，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就係日日每件事發生，咁你到最後你死咗，你會明白到點解我會有呢一個選擇咯。其實佢就想你明白你嘅選擇啫。但係你會唔會甘願或者甘心去行呢一啲嘅經歷咧？即係定係去突破咧？靠自己。咁問題你未知嘛？即係好似好簡單講你嘅人生咧就好似阿彭仔你去買一隻陳萬嘅唱片，咁個唱片已經吸咗帽，係知道呢一首歌係點樣噶啦？係咩噶啦？問題係你買咗嘅時候，你冇理由知道晒嘅，即係唔係 live 嚟嘅，我唔聽，你唔會咁噶嘛？你都會因為你未聽過，你去擺落個唱機嗰度繼續去 play 噶嘛？去到嗰一個第3分30秒咧，嗰粒音就係咁樣嘅。咁但係你唔知咪好玩咯？係咯，係咪咁樣？解釋得好唔好啊？解釋得都好完美。好啦，咁都要講翻啲咧同慧嫻嘅事有關嘅。咁嗱，而家嚟緊咧，即係緊要啊！我覺得如果你即係我聽講話你就能夠有阿爸叔做得經理人咧，我諗除咗唱片之外咧，演唱會呢樣嘢都唔少得噶，係咪先？係啦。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嗰個日子擇得好啊！你知唔知幾時開？幾時啊？如果我冇記錯係7月4號啊！7月4係啊，幾好呢個日子。係啊，實得啊，實往長啊！因為咩美國國慶係因為我生日啊！我就話點解關美國國慶事咧？恭喜你！哇！我真係覺得好好咯，好啱你啊！唔該晒。你有冇睇嗰套《生於7月4》啊？我到時我哋你想點啊？我覺得你真係好，我覺得你嘅體型啊，好似 Tom Cruise 嘅，即係坐喺輪椅嗰度。唔係，大家未試過你啊！真係。不過咧，我好期望喎。我睇一啲嘅報道咧，就話阿慧嫻喺演唱會度度啲棟篤笑啊。係啊。哇，好得意喎！即係慧嫻你點樣啊？記翻你以前嘅演唱會就係譬如你可能會坐喺度嘅，有個大公仔咁樣啦，可能係會戴個大假髮啦。係。咁嗰個係真㗎，係真髮嚟㗎。嗰毛毛蟲嗰個係啊，咁個髮型師好嘢咯，真係好慘咯！我覺得個以為我笠個假髮，哇，好似彈弓咁樣，我搞到個頭髮壞晒，就係嗰個頭髮。嗱，你話為乜咧？搞到壞晒，原來人哋當你係假髮，你總之笠假髮，應該笠假髮啦，真係嘥氣係嘛？唔係嘥氣。咁但係點樣棟篤笑咧？你而家諗咗未㗎？諗緊。點解會有個咁嘅突破嘅演出嘅諗住？邊個嘅主意嚟㗎？因為係我哋監製係 Poly 啦，咁佢就話佢覺得，因為佢知道我人咧，間唔時咧都會好詼諧嘅，咁所以咧佢就希望將我，即係因為我不嬲俾人嘅感覺好斯文咧，好多聽眾啊或者歌迷，斯文講鹹濕嘢，佢以為好衰，佢以為係真㗎，真係會講。佢以為好斯文，即係因為真係佢以為我好斯文啦，唱嗰啲歌又慢歌啊咁樣啦。咁就唔知道原來有陣時我都搞笑嘅咁啊！咁佢希望將我嗰一面帶出嚟咯，因為咁多年都冇人咁啊係睇到我詼諧啲嘅嗰一面，咁啊希望可以擺我嗰面出嚟咯。咁就會唔會有壓力啊？咁多人喺現場，如果棟篤笑冇人笑就係啊，棟篤笑冇人笑好金㗎，驚你驚唔驚啊？咁樣吸咗啦個 part。
咪叫阿 cousin 去做咯，頂住先。我幫你咯，我扮你咯，跟住然之後咧就扮一個按摩院嘅女郎喺度。你冇女朋友，梗係唔信啦。其實哇，你幾見識啊！冇啊，盡量啦，盡量度下啦，睇下點樣樣。度都係度咯。咁嘉賓咧，嘉賓係咪阿克勤嗰啲會唔會幫手啊？而家暫時就克勤啦，Alan 啦，阿倫啦，學友啦，都應承咗我。哇，即係輩份幾高嚟，大家叫校長噶嘛？你叫 Alan 啦，我哋叫校長做咩啊？校長係喎。咁佢冇教過你噶？我本身叫佢做100嘅不啦，仲高啊！被評鬧噶，嗌到係啊，所以我唔知噏乜嘢，應該係咯。咁我覺得好奇怪就係你哋以前係寶麗金嘅時候咧，大家就覺得你哋應該係好好朋友啊，大家一齊出道啊，師兄妹咁樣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你嗰陣時有冇一啲大家都同屬寶麗金係但係唔啱嘅咧？唔啱咩意思啊？即係譬如大家歌手同歌手之後都唔啱㗎，同公司。係啊，哇！你估以前冇爭宣傳費㗎？冇㗎，邊有唔啱？我冇同人唔啱啊，人哋同我唔啱，我唔知啦。我記得當年咧，夕陽之光啊，你想講？唔係慧嫻係同一間唱片公司嘅，講乜鬼啊？嗰啲就唔係啦，嗰啲就爭到頭崩額裂啦。咪慧嫻啦、憶蓮啦、珊珊啊嘛，嗰陣時3個爭到。慧嫻、憶蓮、珊珊，係啊，林珊珊啊。哇！你冇經歷過嗰個階段啊？我哋佢爭咩啊？林珊珊嚇，我唔知爭男朋友啊？爭支咪唱歌咁咯。嗰陣時我就記得呢段嘅插曲啫。同公司嘅就冇乜啦。會唔會係你嘅人緣好咧？你唔同人爭嘢？我係唔知，我懵嘅。你唔爭嘢啊嘛？我懵嘅，我係唔爭嘅。係咯。同埋有啲陣時好多時咧，我知我講一啲嘢出嚟，又或者係人哋有一啲嘢講咗出嚟係。或者係針對我嘅咩？我唔知噶。即係我好似我又近視嘅，我又睇唔到嘢嘅。係啊。係咯，咁樣我可以證實人哋講嘢，我又唔知人哋講咗嘢嘅，咁所以可能我就唔知咯，所以唔知咯。佢睇唔到嘢嘅，我同佢一架 lift 佢都睇唔到。佢見鬼喂！但係真係奇鬼喺度。喂，嗰次真係撞鬼啊！話俾你睇，你知唔知發生咩事啊？嗰次咧就喺架 lift 嗰度咧見到佢係上去唱片公司攞去整牙。跟住3日之後咧，嗰間大火啊！哦，就係嗰件事啊！係啊，而家3日之後咩？係啊，好多年前咯。我嗰時，所以我嗰時先至話，我真係好彩。大火嗰陣我英國喎，你咪見鬼啊！係啊，我英國反特輯喎。究竟邊個近視啊？咁應該係但係你記錯咋嘛？你盲㗎嘛？我真係喺咁，但係我喺嗰間大會唔會係我喺嗰間大廈撞過你？但係跟住又可能我即刻去英國咧，撞完你之後驚嘅。你諗真啲啦，cousin，你啲咁嘅嘢咁嚇人嘅。我哋查翻啲嘢先。嗰度係有鬼嘅，因為哇，係啊，嗰度好猛噶。哇，好驚啊，真係。好啦，咁啊，仲犀利。但係我哋而家最近咧，聽到阿慧嫻嘅新作咧，明日有明天 ，Tomorrow is another day。呢個會唔會係你心裏邊有啲人生哲理想講俾我哋聽？有啊，哇！呢個如果要講，我講好長噶啦。好短都得噶噃，小學課本嚟噶嘛。明天之後有明天。因為咧，我哋開會嗰陣時同陳輝陽咧，陳輝陽就覺得傾完晒成個偈之後咧，佢認為咧，我就係一朵溫室小花咧，一路都俾人哋受保護啦。咁就跟住經過咗一啲挫折之後咧，就有一啲挫折啦，即係有一段時間我唔開心啦，喺唱片或者工作上面做得唔好啦，又或者感情上面都有啲唔開心啦。咁之後咧就覺得聽日仲係有希望嘅咯，即係。就算係今日有啲咩失敗咗，有啲咩嘢係做得唔好，有啲咩係唔開心嘅，我總會有聽日咯。咁樣佢嘅構思咧，就因為佢睇咗嗰套叫《Gone with the Wind》啦，亂世佳人啦，佢覺得我好似裏邊嗰個 Scarlett O'Hara 咁樣咯，即係佢失去咗佢嘅家園，失去咗屋企，失去咗佢本身好有錢嘅有錢女咯。咁又會唔會唱嗰個窗簾嚟整套衫俾你着？係喎。都好啊，綠色嗰個幾靚，係啊，嗰窗簾離晒譜，有咩可能掹個爛窗簾嚟？嗰時就係嗰套衫咩？幾靚！我演唱會就咁做，其中有幾次多謝我喎。好啊，好，咁我哋就預祝阿慧嫻演唱會成功啦。好，多謝你。